第三日，我哋去咗食呢間海南雞飯，之後佢呢度有好多呢啲嘢食啦。例如呢個包有啲怪啊。係啊，不過就幾好食。海南雞飯啦，咁樣啦。然之後我哋一係搭車。嚟到呢個商場睇下水上樂園。呢個水上樂園呢，講真佢價錢係幾親民嘅，好似90幾蚊係咪咧？我唔確定。不過反正係一個唔錯嘅價錢，好適合中童嗰啲。你玩先啦。同你一齊玩。係啊，即係佢就冇太多嗰啲好恐怖嗰啲啦，就好適合嗰啲小朋友玩，都幾推薦嘅。隔離就話龜殼都幾大。係，我哋而家就準備入去啦。行緊啦。中間就有最大最主要嘅，隔離嗰啲都係嗰啲 BB 啊嗰啲咯。係啊，我哋而家就去一下。哦，好啊。睇下有咩玩啦。我哋而家就喺度玩下啦，即係轉個圈咁樣都幾舒服。之後我哋而家就去到主要嘅地方，其實呢個地方呢，就得呢一個園區嘅啫，不過就好多就玩梯，每一個都玩一次啦。今日我哋即係咧呢度就有啲細啦，所以玩得幾多得幾多。嗰啲成日都係卡。係啊，真係唔係特別鮮。我都覺。之後我哋咧就周圍行下，周圍揾嘢玩啦。玩呢個紫色好長嘅石滑梯，即係呢個紫色嘅紅色。係，然之後佢都好長嘅。Go！ 整體嚟講，啲上滑梯都係冇乜卡住嘅，只係小部分啦。然之後，我覺得可以去到90幾分。係啊，之後呢個呢，佢係幾快下㗎，即係唔係好似海洋公園嗰啲呢，好長好耐嗰啲咧。仲有好多未玩呢度。不過勁啲嘅時候，梯就適合中童玩多啲嘅，即係我哋一齊每樣玩一次啦。呢個粉紅色同白色嘅，幾中意呢個背景。小送。係啊，會卡住嘅。不過呢，最主要都睇你衣服嘅品啲衫就嗰啲品質會卡住。呢個就係黃色同埋橙色，幾靚，都有啲清新風格。有時候彩虹係啊，呢個係植物。呢一個都幾刺激。好玩喎！哇！呢個就係大人嘅彩虹啊！係呢個應該係全個最刺激嘅。好暈嘅玩完。係啊，所以咧，我建議你嚟呢個園區淨係適合玩一次咯，因為真係好暈。如果你玩得幾次嗰陣時，係啊，你會嘔㗎。
我去到最後嗰幾日都係即係有啲迷魂嘅感覺。仲跳快係啊，睇你轉幾多個圈啦，其實。好唔好玩啊？重啲咪轉多啲，或者好唔好玩啊？你可以等佢試埋而家喺度即刻掣停止佢。係你要擺一手嗰個嘢度，大攞係，你都要小心嘅大家。呢度有好多嗰啲好多管道咁，我覺得好靚，我中意種風格。我得兩個冇玩呢，就係嗰啲個直落嗰啲咯。係啊嘛，有個好似要18歲先玩得，然之後有一個反正係直落嘅。係，不過因為我唔敢玩，所以冇玩。因為我有啲恐懼症，對呢啲太直嘅。我好驚啲冇安全帶，然之後有離心力嗰啲啊。不過迪士尼嗰啲我唔驚嘅喎，好怪。而家到幫幫玩。係啊，唔驚我都係㗎。玩水，唔會玩滑梯。係因為佢有少少驚。呢啲轉盤唔知用咩呢個盤，係咪控制水量嗰啲啊？之後我哋而家就帶彤彤去玩啦。我怕你哋啊！我怕你哋啊！彤彤係比較大膽，所以我唔驚。彤彤真係好大膽啊！冇講笑佢。喺呢個年紀，我仲係可能嗰啲好驚嗰啲咯。呢一個紫色上滑梯係超快、超刺激㗎。如果你哋嚟到呢邊嘅話，即係曼谷呢邊，你一定要玩呢個上滑梯咯，即係呢個樂園嘅話。你差唔多360度轉㗎。係啊，係超級無敵快，快到嚇親嘅會。巴士光年。呢一個就係嗰啲 BB 池，即係適合彤彤幫幫玩嗰啲啦。超級迷你上滑梯。BB 池嘅上滑梯。係啦。兩邊。係啦。呢1秒，呢1秒。呢個好似嗰啲日本溫泉嗰啲呢，唔知大家知唔知？即係嗰啲溫泉嗰啲都係呢種色系，而且咁好似一個窩咁嘅嘢。繼續玩下啦，玩完之後都好攰啦。不過我欣賞佢咁有設計，係。哇！撞到！即係呢度。都係噴水嗰啲啦。係，就好適合 BB 玩，同幫拖住嘅。好似見到佢拖住走咯。係啦。我哋游完水之後就沖涼，然之後就嚟到依間店，就去食啲嘢醫下肚啦。之後呢，呢一間嘢呢，如果你即係話你嗌一個套餐嘅話，即係就可以任攞嘢食定點嘅，好似定係免費呢，我都唔確定。但係嗰啲都係小食咯。係，類似開胃小食咁樣咯。我哋嗌咗呢啲啊咁樣，即係啲薯條啊咁嗰啲之類啲嘢啦，披薩啊咁樣。
之後呢杯嘢好飲到爆。佢係嗰啲西瓜汁係你係感受到係佢嗰啲清新啊，即係真係西瓜。唔係嗰啲香精嗰啲咧。然之後漢堡包薯條，披薩。披薩，yummy。